喂，係大家好。嗱，咁啊，今日嚟到一間 case，咁啊，呢間 case 咧就由嗰間屋咧，就一路咧就有個漏水問題咧，就出到嚟呢度走廊之餘咧，就去到樓梯底添，樓梯呢個位添。咁啊，而家我哋檢測到呢個濕滯嘅問題咧，就原來係入邊引申出嚟嘅。咁啊，而家嚟邊睇啦。嗱，咁啊，而家我哋睇咧，咁我望到啦。而家我用紅外線睇啊，係咪？但係所以我上一次講啦，紅外線唔能夠作一個主觀性嘅判斷嘅，就咁解啦。咁我哋部手機嚟要紅咩外線啫？呢個咪紅外線咯，紅外線嚟㗎啦。你插個電燈塔落去。我哋唔係下下都用嗰嚿㗎嘛，我有啲秘密武器㗎嘛，係咪？嗱，呢度已經係濕嘅。嗱，咁啊而家阿葉 Sir 就幫手啦。咁啊，你幫我撳呢個位。嗱，如果正常嚟講咧，呢啲位咧係應該好似後邊嗰啲乾嘅。嗱，但係我哋而家篤落去呢個位咧。就已經有啲濕晒啦。80幾啊？80幾係濕透啦。啱啱呢個分野線，乾嘅位20幾。好，跟住我哋睇下條邊線位啊。咁咧都40幾啊。呢度後面就房嚟嘅。咁咧我哋去到原走廊都係50幾嘅，濕晒㗎啦，成條走廊都。咁咪得咯，叫管理處嚟整咯。個源頭喺邊度？你知唔知道？我理得你嘅，總之人走廊濕，我叫管理處啦。補充翻少少歷史先啊。咁咧呢單居屋漏水咧就滲咗10年㗎啦。咁9年前咧就全爆成個單位嘅。咁咧後尾咧捱咗幾年之後咧滲水依然。咁咧3年前咧佢再半爆個浴室，咁咧都係搞唔掂嘅。咁我啱啱問咧就會睇下點解搞極都搞唔掂啦呢壇嘢。咁唔係揾翻去上兩手裝修嘅師傅搞？揾到就唔使揾我哋啦，係咪先？你可以索償喎。呢個後話啦。嚟都我哋最緊要睇下而家嘅狀況先。哦。好啦，咁我哋一般我哋望望啦，呢度咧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佢因為佢係嗰個地台索上嚟啊，我成日講個 rising stem 嘅問題啊，索到嚟呢度咧，而家佢去到見到灰都已經爛晒，而家去到個石屎底嗰度咧，其實都好嚴重嘅。係啊，睇個濕度先。而家20幾，999爆標啊！係啦。咁其實咧，紅外線都唔使用啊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佢濕埋去個廳度啦。我哋睇個廳先嚇，廳條磚罅，咁咧聽到聲啦，40-50啦。咁咧一路去到客廳啦，50幾啦。咁咧去到呢度20幾啦，30幾啦。咁啊去到呢個主人房叫做，咁咧主人房咧都成70幾啦。咁咧入到去主人房頭先嘅後樓梯嗰個位啦。咁所以咧啲水咧由浴室滲到去後樓梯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你正常嚟講咧，你都一般都係當佢係浴室漏水啊，嗰啲廚房嗰啲漏水啊。但係佢而家咧好咁樣漏法咧，其實嗰個現象咧，我就會懷疑佢係鹹水嘅。鹹水咪好似陳師傅咁樣舐下咪就得咯。我哋唔使嘅，我哋有儀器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佢而家咁樣，我如果即係經驗話俾我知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佢腐蝕得咁快、咁嚴重嘅話咧，係同鹹水有關嘅。好，我哋繼續去廚房。好嗱，呢度呢啲同鹹水有關嘅。係啦，咁廚房咧都要滲到成個門框都鏽晒㗎啦。咁咧其實都爆晒標㗎啦。咁我哋咧估計咧，即係同鹹水有關啦。我一陣咧就會證明點解。咁佢爆完再半爆都係有問題啦。嗱，呢個廁所。好，我哋跟住去呢個就係露台原裝露台嘅公家渠位。個燈籠啊？係啦，燈籠啦，望一望先。咁咧個燈籠咧，其實就係廁所嗰啲渠咧，全部走晒呢個露台位嘅。咁咧見到咧，佢條屎渠咧就含咗一半落個，即係用啲英泥沙包住啦。咁咧啲英泥沙咧就爆標嘅。你一間轉頭攞個標嚟度下先。我先照就濕晒啦，已經啲泥都濕啦，眼見都睇到啦，唔使照。嗱，全部都係低溫嚟嘅。好，為咗我哋要確認啲泥係咪濕嘅，係啦。咁咧我哋就哇，差唔多80-90啦，爆標啦，係咪？跟住我哋要睇翻咧本身條公家渠啦，乾嘅，即使咧冇樓上冇滲水落嚟啦。咁即使呢條糞渠咧就
就滲晒水，係啦，同公家渠就冇關係嘅。好，咁啊呢個現象我哋會判斷佢為呢個水嗰啲鹹水咧，即係嗰啲其實唔嗰啲叫咩鹹水啊？定係呢個？係啦，我哋轉頭咧就攞啲沙出嚟咧，就驗下係咪鹹水。鹹水係啦，係啦，跟住我哋睇埋個企缸。嗱，企缸位咧，佢又係冇洗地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度下啲磚啦，有冇事啊？咁咧，其實呢個位咧就正常洗地都唔會正濕㗎。咁咧，企缸裡面都滲緊水。咁應該係企缸條渠濕啦，所以咧，即係呢單漏水咧，唔止係屎渠滲水，加埋個企缸底都有滲水啦。咁我膠袋攞一紮沙上嚟，好擺到啦。OK， 有鹹水成分咧，我哋要攞紮沙上嚟啦。咁我會加啲淡水上去嘅。咁我哋呢度咧有試紙同埋鹽度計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會用試紙試一試先，氯化物試紙。咁咧，如果有鹹咧，佢就會變淺色嘅。好，咁咧我哋用埋個鹽度計。咁咧，但係啲水一定要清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一陣會睇下有冇鹽嘅成分啦。咁咧，我哋睇到咧，即係唔知個相機睇唔睇到啦。咁咧，原裝鹹水咧就有30嘅，由於我哋溝咗淡水咧，而家係15嘅，證明咧有鹽嘅成分啦。咁就肯定係鹹水，即係沖廁水嘅問題啦。你而家呢度諗住點樣啊？嗱，個源頭已經係差唔多，你已經知道噶啦。知道。咁講你唔解決咗嗰個源頭嘅問題咧，你係解決唔到呢個浸晒明白你個屋嘅問題啦。咁所以你呢度咧要處理嘅就話喺嗰個源頭做。係。嗱，呢個企缸唔係呢個櫥櫃嗰個成個位要起咗出嚟啦。係。成個要起埋嗰個糞渠嗰個位啦，嗰個位啦，要喺嗰度做嘢啦。係。即係填翻晒佢啦，補翻晒佢，有窿補窿，有罅補罅咯。跟住呢度如果你呢啲即係有啲鹹水嗰啲嗰啲污水嚟，其實已經浸透咗成間屋噶啦，已經去到去出邊個樓梯口啦，都唔係時日短噶啦，所以你要睇下點樣做啦。揾得你嚟就係想處理啦，梗係。嗰日佢提議咗噶啦，都葉 Sir 都話要廁所要全拆晒，想做個廚房就嗰一半咯，另外爐頭嗰邊嗰半可以唔使拆噶嘛，係嘛？係。係咯，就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係呢兩樣嘢啦。咁爆完之後，希望佢停止咗呢個啦。呢個就等佢止咗水先至再修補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通常都係咁樣維修報價去睇位噶啦。咁就希望解決到啲問題。你話喂，呢啲究竟係咪好大生意咧？嗱，即係我可以講話唔係。嗱，所以而家為咗即係處理到咁啊，既然即係叫得到幫手嘅，咁咪盡量做咯。係啦，就咁啦。喂，葉 Sir，係點啊？我哋上一次嗰啲防水班完咗咯喎。係啦，上次有十幾個啦，今期而家6月尾又開新班啦，漏水及防水培訓講座。即係點啊？點解要改名啊？哦，呢個咁我因應市場嘅改變。係啊，係啦，今期咧我哋會大部分喺油麻地租咗個位嚟上堂嘅。係。咁啊6月尾開課。咁啊同上次有咩唔同啊？我哋加插咗多啲案例，包括維修同埋檢測嘅案例。哦，係啦。咁上一次完咗之後，嗰個 feedback 都 OK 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咁啊有幾個同學咧就即刻報考防水大工備試班啦。係啦。咁咧準備5月尾6月頭就做考啦。咁咧呢個睇下到時佢哋應該合格率都好高嘅。係啦。係啊，上次上堂嘅地點咧就喺葵涌，今次上課地點就喺油麻地。咁啊，交通就方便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有一堂咧都會去阿威敏嗰度參觀下嘅。睇啲料啊咁樣咯。係啦，記住用阿潘師傅網紅優惠碼，又有優惠嘅。係，唔係其他啲師傅都有嘅。係啊。係啊。